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就要嚟介紹呢架微型港鐵列車模型機場快線嘅 CF Train 啦。咁呢條影片嘅上載日期咧，應該就係咁啱就係7月6號嘅。今日咧就咁啱咧，27年前嘅今日，即係1998年嗰陣咧，就係7月6號咧，就係呢個港鐵嘅機場快線就通車啦。就祝港鐵嘅機場快線20週年生日快樂啦！佢咧呢個盒咧用色就係用機場快線嗰種湖水藍綠色啦。加嗰條列車咧就都係藍藍地、綠綠地色嘅。編號咧就係 MTR06 嘅。後面咧嘅圖參考圖係咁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先開一開個模型出嚟睇睇啦。呢個有啲咩？好啦，架車就係成架車都用藍色作主色啦。有機場快線嘅綠色呢個 logo 啦。編號就喺呢度 E111 啦，E111 3條1啦。然之後呢個號碼就係073，係070啊，眼殘。係啦，呢度就側邊呢邊影片嘅左邊咧就係司機位嘅，其實應該左右都有，唔係得左邊有眼殘。入面就係機場快線嗰啲座位啦。呢度睇唔到嘅，因為係有藍色嘅玻璃擋住咗啦。上面係咁嘅，下面咧就係咁啦，斜路唔轉得嘅。好，側邊都係類似咁啦。再次祝呢個機場快線27週年生日快樂啦！好啦，所以今一集嘅介紹就差唔多到此完畢啦。下一集咧將會介紹佢兄弟啦，即係東涌線嘅CF Train。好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